哇！呢個咁細地方，喂，小喬，我知香港寸金尺土啫，但係地方咁細，點瞓得好啊？吓？我唔係帶你嚟瞓覺㗎喎，今日係要介紹個高人俾你認識。哇！真係幾香喎。我哋而家咧就叫品香，真係好適合我哋呢啲生活節奏急促嘅都市人，可以剎停腳步，聞住淡淡嘅木香，好好休息。品酒、品名、品神我都聽過，品香到底係咩咧 Vinton？啲人通常都會覺得係燒香拜神啦，咁其實玩香仲有好多唔同方法嘅，咁仲可以提高生活嘅品味㗎。咁一嚿木頭咧，點樣可以分到佢係咪上等香嘅材料？一句講晒，主要就係睇佢結油嘅程度，佢油脂同埋木質纖維完美地結合成為一個香膏，咁呢一個就係上等嘅香材啦。咦，我聽過咧，有啲香咧係可以去到天價嘅喎。咁天價嘅香咧，的確係有嘅，咁但係都有啲係親民啲，好似降真香咁，由手串百幾蚊一串到大型嘅香材嘅擺件，可能幾萬蚊啊都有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品香係咪新興嘅潮流嚟㗎？其實我哋中國嘅香文化咧源遠流長嘅，就由宋元時期咧就已經鼎盛㗎啦。咁到明清時期咧非常之普及嘅。咁另外咧香療咧嘅雛形都形成咗㗎咯喎，就好似以前講嘅香湯沐浴，即係現代版嘅熏蒸治療。咁另外咧雅室熏香咧就係我哋而家做緊呢一啲啊。咁咧就可以淨化空氣啦，同埋淨化環境。另外咧，仲可以配合冥想啦，同埋瑜伽一齊進行㗎。咁品香有幾多種類啊？品香嘅方法咧，主要係有3種。第一種咧就係我哋而家做緊嘅，就係電香爐嘅熏香啦。咁咧我哋可以用單味嘅香材，好似降真香，直接擺上去品聞。另外仲有複方配方啦，我哋而家聞緊呢一啲咧就係鼻敏感配方。咁另外仲有安眠配方同埋健脾開胃配方嘅。咁第二咧就係直接燃燒品聞，就係線香啊、塔香同埋倒流香。咁倒流香用嘅時候咧，仲會有一種仙氣纏繞嘅感覺㗎，好似如幻如真咁樣嘅，好舒服嘅。第三個咧就係香囊嘅直接品聞，就係我哋將一啲香材直接切成細片擺入香囊，然之後做配飾又得，用處好多㗎。搞錯啊！做緊嘢瞓覺嘅，你話係咪啊 Vinton？有福氣，有福氣。阿 Vinton 啊，係想問下咧，其實呢啲又係咩香咧？哦，呢啲咧就係降真香，就係頭先我哋見嘅降真香手串嘅原料嚟嘅。咁咧降真香其實係一個珍貴嘅藥材啦，佢都係李時珍《本草綱目》裏邊所講嘅紫藤香。佢係由幾種特定嘅藤類植物經過大自然嘅破壞啦，即係蟲蟻嘅咬傷或者真菌嘅感染，然後藤體咧佢就要釋出一啲油分去修復自己。咁所以佢嘅油分同埋木纖維完美地融合成膏狀嘅時候，呢啲就係叫降真香啦。而上好嘅降真香咧，佢係要上8年時間先至可以形成，咁所以非常珍貴。咁另外咧，降真香係比其他香材嚟講，佢嘅香味係最多變嘅。佢有20幾種香味，譬如果香啦、花香啦、椰奶香、乳香好多。咁所以咧，佢喺配方香材嘅時候咧，非常非常之好用。品香其中一種方法咧，就係香囊同埋手串。等我哋而家跟導師阿琪學下做手串先。除咗香之外咧，我仲見到會有啲手串 DIY 嘅一啲飾品嘅喎。阿琪啊，呢啲係咪降真香做嘅木珠啊？係啊，呢度咧就會有啲唔同尺寸嘅，你會見到啦，有細粒嘅，跟住有啲中 size 嗰啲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揀翻你自己想要嘅 size，然之後去串咁樣咯。呢啲咧就係一啲冇味嘅配搭飾物啦。咁有水晶，咁配搭埋一齊咧就可以做到一啲時尚嘅效果啦。我要發揮我呢個 DIY 小王子嘅啦。本色。水晶咧，你哋可以睇下自己中意咩功效嘅，
通常都係桃花同財啦。咁粉晶啊、粉妹晶啊咁樣。黃色係咪就代表財啊？其實我覺得做人不都要求好簡單，食得落、睡得好，天天都笑得開口。嗰啲香嗰啲全部都幫到我滿足晒呢個要求啦，係咪？我會學識用即係品香啊、香料啊，或者呢啲木珠啊嚟到去調劑自己嘅心境。其實咧，我對香文化咧係有一份特別嘅情意結嘅，因為香港之所以叫香港，係因為香港本身係盛產香材啦，同埋佢係香料嘅一個轉口港同埋集散地。但係隨住香港嘅經濟起飛啦，香港嘅香產業逐漸式微啦，而家咧好少人知道點樣用天然嘅香材去點綴生活。我希望可以將品香嘅文化重新帶回大家嘅眼前。